各位好啊！咁都好耐冇拍過一啲賽馬以外嘅片啦。咁啊，琴日嘅賽事就 OK 啦，咁就有幾隻 win 啦，咁啊熱啲，咁就冇辦法。琴日預計唔到落大雨啦，落大雨咁啊，3隻 win 2隻披，咁啊，另外有啲譬如官萬物呢啲都跑得唔錯，佢唔適合跑雨。咁啊，今日講咖啡。咁啊，其實平時就如果唔係飲茶咧，我都中意飲杯咖啡。咁啊，飲開呢隻，咁啊 UCC 咁啊，職人咖啡。咁啊，呢隻就平嘅，咁啊喺乜360都係講緊係特價就55蚊2包啦，任揀咩顏色，幾隻嘅，藍色、綠色、紅色。咁啊〜飲開就藍色，咁啊啲味道苦啊、酸啊、咖啡味就中庸啲，咁啊易接受。咁啊今日經過就見到隻新出嘅呢隻金黃色，咁啊分別在於咩咧？就係3個度數啦。咁啊呢隻就苦3粒啦，酸4粒啦，咖啡味4粒啦，即係中庸嘅。咁啊綠色同紅色就可以酸啲或者苦啲咧。咁啊呢隻苦味就爆燈，咁就酸味就中挺。咁啊，咖啡味都好濃郁，咁啊見到啊買翻嚟試下先，新出品我最中意試新嘢。咁啊獨立包裝嘅，咁啊1包18枚啦，18即係18杯啦，18杯啦。咁就呢隻咖啡我飲咁多啦，都唔係好多嘅。咁啊即係啲平價嘅咖啡當中，我覺得呢隻牌子係幾大眾化同埋幾性價比高嘅。幾性價比高，咁啊搣出嚟俾大家睇睇。咁啊獨立包裝啦，咁就整定個杯，咁啊撕開佢好簡單嘅啫。咁就我自己就飲開齋啡嘅，咁啊入邊有啲磨碎咗嘅咖啡豆啦，咁啊掛濾式，咁啊方便。咁啊，出邊都市面都好多唔同牌子嘅掛濾咖啡嘅，咁就我哋試下沖先，咁就輕輕地咁慢慢轉下。咁啊，通常如果你呢啲掛濾嘅咖啡嗰個，咁啊沖完就等佢慢慢流落去，咁啊通常都係3杯咧，或者4杯咧，3杯4杯咩意思咧？就係話當佢好似你見到依家咧，佢慢慢漏咗落去隻杯度咧，咁啊再沖第2次。咁啊，中意飲濃味啲咪沖3杯咯，咁啊，中意淡少少就4杯都 OK 嘅。即係佢呢隻咖啡就係個味啊好濃郁，咁啊不論邊隻顏色都好。咁就可以沖4杯都不失嘅咖啡味。咁你見到又流翻落去啦，即係流咗落隻杯度啦。咁我就今次就沖3杯啦，係啦。咁啊試一試佢，咁啊睇下好唔好味。咁啊中意咖啡嘅朋友，如果飲開呢隻，不妨可以睇下呢隻最新呢隻金黃色，睇下啱唔啱大家嘅口味啦。咁啊，如果唔飲咖啡咁就冇得好講啦。咁啊，如果可以試下嘅飲咖啡嘅都可以試下呢隻嘅。尤其是用腦啊、諗嘢啊、度馬嗰陣時都唔錯嘅。咁啊，嗱見到啦，沖咗3杯之後，呢個杯都滿嘅，咁啊滴埋佢，咁啊可以試一試。其實頭一轉沖多咗㗎，呢度有三個掛漏杯幾，差唔多4嘅嚟。味道唔錯嘅，幾香嘅，比其他顏色更加香，我覺得。嗱唔錯，佢同嗰個標示真係一樣，苦澀個苦味 OK，個咖啡味亦都好濃郁，
好濃郁。咁就如果大家中意加啲糖啊、加啲奶咁都 OK 嘅，咁我覺得唔錯。咁下次有機會我都會再買呢隻。咁就嚟緊星期三嘅跑馬啦，咁大家繼續捧場，俾個 like，多啲支持下。好，拜拜。